大家擱高頭睇下，天上有好多好多星星啊！佢哋喺個天上閃掠咗好幾百萬年。大家諗下，如果你哋係啲星星，你估喺呢幾百萬年裏面，你睇到啲乜嘢？同埋往後，你哋又會睇到啲乜嘢呢？有好多好多古仔啊！而我呢個老人家亦都有好多好多古仔想同你哋講。大家嚟啦，快啲嚟啦！大家快啲過嚟呢撈，等我話俾你哋知我所知道嘅古仔啦。有啲呢就真嘅，有啲就半信半疑，而有啲你同我永遠都唔知道是真是假。唉，好攰啊！水啊，呢撈嘅水嘅源頭，其實你哋知唔知呢撈根本就唔係叫咁嘅名㗎？喺啲葡國人嚟之前，呢度根本就唔係咁叫。我記得咧嗰陣時咧，路邊有張石台，我就好中意同我鄰居老陳喺嗰度捉棋嘅。老陳佢最中意飲壽眉，佢話壽眉清甜可口，飲落仲好順添。而我咧就最中意飲鐵觀音，因為鐵觀音有嗰種鎖喉嘅感覺。嗰陣時真係非常開心。哎，唔好意思啦，老蚊公開始自言自語啦。其實我有好多古仔想同你哋講，但係就剩翻好少時間。啊，天光啦！早晨啊，咁多位，早晨，早晨，早晨啊，早晨，你哋吔咗嘢未啊？吔咗嘢啦！啊，真係好啦，老人家都好早起身飲嘢㗎。你哋大家睇下，呢個就係阿婆井嘅生活寫照。佢哋每一個人都係阿婆井嘅一部分，而佢哋每一個人都有屬於自己嘅傳說。大家過嚟老人家度，快啲過嚟，快啲過嚟。不如我哋就將阿婆井嘅傳說重新演繹一次俾佢哋睇，你哋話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啦，嚟啦嚟啦，事不宜遲，我哋要開始啦。話說一個男仔喺離開咗佢爸爸個喪禮之後，就同佢媽媽一齊沿路行返屋企。佢哋行咗好耐，而且都已經挨晚啦。之後媽媽就話：不如去阿婆井嗰度唞一唞。正當媽媽喺阿婆井度攞井水飲嘅時候，個男仔就喺個袋度攞咗3粒種子，之後喺阿婆井附近嗰度徘徊。媽媽見到就覺得好好奇，然後就問：媽媽，呢3粒種子
係爸爸死之前俾我㗎。佢同我講，佢話佢去咗好多好遠嘅地方。有一日，佢見到嗰個阿伯推住一架爛咗嘅木頭車，我爸爸就好心去走去幫佢，咁一路幫，咁佢哋一路傾偈。跟住個阿伯知道爸爸原來係喺澳門嗰度住，同埋原來佢係好掛住我哋同埋屋企㗎。跟住個阿伯喺個袋嗰度攞咗3粒施咗魔法嘅種子俾佢，同佢講：你死咗之後，一定要將呢3粒種子種喺你最中意嘅地方，咁樣你就係永遠都留翻喺嗰度噶啦。爸爸一直帶住呢啲種子都冇同人講。呢3粒種子就係代表爸爸嘅一部分。第一粒就有隻耳仔，佢話佢好想繼續聽翻你唱歌嗰把聲。第二粒就係嗰隻眼，佢話佢好想睇住我快高長大。最後一粒就係佢嘅靈魂啊！佢話我只要種咗呢一粒種子，咁爸爸就可以一直陪住我哋噶啦。個媽媽幫個男仔種完啲種子之後就離開咗。時間一日一日咁過，啲樹一日一日咁長大，而個男仔就時時去嗰棵樹度玩。到個男仔長大之後，佢又會帶佢啲小朋友過去棵樹度玩。然後佢啲小朋友長大，佢又會帶啲小朋友去嗰度樹度玩。一代傳一代。話說，每當你經過呢棵樹嘅時候，就彷彿好似有人一路喺度守護住你。之後發生咗一件非常之奇怪嘅事情，而嗰件事情就永遠咁改變咗澳門。一群漁夫坐住一艘好舊嘅漁船出海，突然間海上捲起一場暴風雨。正當絕望之際，媽祖娘娘喺強光之中出現，佢伸出雙手，天氣就變得風平浪靜啦。喺媽祖娘娘引導下，漁夫平安咁返岸邊，而媽祖娘娘就沿住沙灘一路向山上面行，跟住慢慢升上天，然後就消失咗啦。漁夫好感謝媽祖娘娘救咗佢哋，所以就起咗間廟紀念佢，仲將間廟叫做媽閣廟添。好多年之後，第一艘葡萄牙商船經過非洲，橫跨印度洋嚟到澳門，佢哋沿住南中國海找尋經商嘅路線。但係佢哋揾到嘅係一個前所未見過嘅暴風雨，好似之前啲漁夫咁，佢哋同大海搏鬥，但係個海就將佢哋艘船好似玩具咁拋來拋去。喺葡國商船正要沉沒之際，媽祖娘娘又再次顯靈啦。佢將海浪平息，然後將艘船帶到岸邊。正當葡國人仲喺三魂不見七魄之際，媽祖娘娘沿住沙灘一路向上面行，跟住慢慢升上天，之後又再次消失咗。呢件事，葡國人認為係奇蹟。佢哋更認為媽祖娘娘係聖母瑪利亞，佢哋能夠生存係神嘅旨意。驚魂未定嘅葡國人仲未發現四周圍嘅事物。
佢哋係一啲普通人，過住簡單嘅漁村生活。漁村村民從來未見過好似佢哋咁嘅人。啲葡國人啲眼睛係咖啡色嘅，啲頭髮係攣嘅，佢哋嘅衣着亦都係啲村民前所未見過嘅。啲村民同啲葡國人都覺得對方好古怪，大家都覺得好迷茫。啲村民見到啲葡國人好似好肚餓咁，於是就送咗啲饅頭俾佢哋食。為咗報答啲村民，葡國人就將一條麥雞腰作為禮物送俾村民。當啲村民收到條麥雞腰之後，就覺得點解啲葡國人都會有鹹魚嘅？於是佢哋就將佢哋自己啲鹹魚送返俾葡國人啦。喺食物方面，佢哋終於揾到一個共通點啦。之後，啲葡國人就不斷進出澳門，而每次佢哋都會帶嚟好多嘅貨物同當地人交易，亦帶咗好多手信俾當地人。漸漸，佢哋開始信任對方。雖然佢哋講嘅兩種唔同嘅語言，不過就建立咗一份友誼。既然命運將啲葡國人帶嚟澳門，呢個可能係天意。互相了解唔係一件容易嘅事，何況佢哋所做嘅事都好大差異。由於雙方對彼此嘅語言都好陌生，最後佢哋都係選擇用簡單嘅身體語言嚟交流。佢哋以自己嘅貨物同對方做交易，分享技術。佢哋學習對方嘅語言，了解對方嘅宗教文化。而飲食文化嘅交流就最令雙方感到興趣。葡國人好想知道自己喺邊度，而唐人就想知道佢哋由邊度嚟。為咗解開呢個疑問，葡國人就向村民展示一張地圖，令到村民認識到世界原來係咁大嘅。
而啲村民就講俾啲葡國人知呢度嘅地方名。咩門啊？冇門啊！啊門？阿基咩基啊？阿基家常啊屋企呢度屋企家常啊屋企啊呢度啊馬國唔係聽清楚馬國講多次啊！聽清楚咯喎，馬國啊，幾好明喎，麥膠，麥膠，是但啦，真係唔明你問咩喎？村民根本就冇理會過佢哋講緊啲乜嘢，只係望住佢哋喺度笑。由於葡國人已經出海好多個月，佢哋嘅物資開始越嚟越少，佢哋會翻上岸補給。啊！佢咁飲喎，係咪水啊？